呢個成語叫做一字千金，出自《史記·呂不韋列傳》嚇。咁我哋一陣間講講佢呢個嗰個故事係點樣嘅。咁嘅意思咧就即係一字千金咧就意思就即係講一個人寫文章寫得好好嚇，一隻字咧值一千金咁樣。咁呢個人嘅主角咧就叫做呂不韋啊。喺戰國末年咧就喺濮陽，就河南省嘅一個地方，魏國濮陽啊。濮陽呢個地方而家都仲有嘅嚇。咁佢後生嘅時候咧就住喺韓國河南虞縣，就經常咧同當地啲人咧就做生意，好叻嚇。咁仲有一句成語叫奇貨可居啊，都係佢呢度出嚟嘅嚇。咁佢好聰明，做好多生意，好快脆咧就千金資產，係當地嘅著名嘅大商人嚟嘅。咁有一年咧，呂不韋咧就去趙國嘅都城邯鄲啊。邯鄲到而家都仲有嘅喺呢個地方嚇。咁啊去經商，就識得當地喺趙國做人質嘅秦王孫子楚。咁當時咧就係啲戰國諸侯之間咧互相你打我，我打你。咁為咗大家咧唔好話你唔好打我，我唔好打你咧。咁大家諗咗條計仔啊，咁啦嗱，你咧就放一個你個仔喺我國家度，我放你一個國仔喺你國家度。咁呢啲嘢叫做人質嚇。咁啊，大家就知嗱，如果你同我打仗嘅話咧，我殺咗你個仔噶啦咁樣。咁咁咧，佢識咗呢個秦王孫，個秦王個孫叫子楚。子楚咧就好不得意，然之後咧，呂不韋知道，哎呀，奇貨可居啊！呢個係另外一個成語嚟嘅。哇，投資呢個人真係一本萬利喎，咁樣。咁咧就協助佢翻去呢一個秦國嗰度。咁事實上咧，後尾咧，呂不韋咧都係飛黃騰達，亦都係因為佢呢個咁樣嘅投資嚇。果然啊，冇咗幾耐嚇，子楚咧翻到秦國之後立為太子。喺秦孝文王死咗之後咧，就繼位，就變成咗秦莊襄王。為咗報答呂不韋嘅相救之恩咧，莊襄王咧就任命呂不韋做丞相，仲列為文信侯。咁我哋知道咧，當時嘅封建社會咧，佢哋嗰啲官位係有分等級噶嘛，先係王，王呢個王係三牙王個王嚇，然之後就公侯伯子男，咁佢咧封到去到侯，侯就已經係好高噶啦。咁當時咧，因為咧個個國家咧都係驚俾人兼併，亦都好想自己國家強，所以咧各國執政嗰啲宗室貴族咧，為咗籠絡人心，鞏固自己嘅地位，都招賢納士。咁其中咧最著名嘅就係魏國嘅信陵君、齊國嘅孟嘗君、趙國嘅平原君同埋楚國嘅春申君。佢哋號稱係戰國四公子嚇。咁手下咧都有好多嗰啲食客嘅嚇，有成3000咁多。咁當然最出名嘅就孟嘗君啦。孟嘗君同信陵君咧都有好多故事嘅。秦國同埋魏、齊、趙、楚呢啲國家相比咧，係強好多嘅。咁呂不韋咧雖然唔係秦國嗰啲宗室貴族，但係身為丞相，掌握住朝政大權，聲勢顯赫。咁當然亦都唔甘心於人後啦。佢咧就用更加優厚嘅條件，就招攬好多賓客，好快咧都達到咗3000人嘅嚇。不過咧就雖然佢呢度另外插開一句，雖然達到3000人咧，但係佢入邊嘅食客咧就冇當時魏國、齊國嗰啲咁出名嘅。咁咧就佢日日同呢班食客喺埋一齊，就好多人咧都係咧當係其他地方嗰啲學者嘅門生或者弟子嚇。佢哋學識豐富啦，見聞廣博啦，都有做到下嘢。咁呢本書咧用賓客，我講食客啊，其實一樣意思嘅啫。食客嘅意思就係因為喺佢哋屋企食飯㗎嘛，咁所以食客。
呂不韋咧就成日聽佢哋講探討學問，再突然間諗咗有個念頭，靈機一動，不如寫一本有價值嘅書出嚟，令到自己揚名後世啊，係嘛？中國人好早以前就立功、立德、立言，立言咧係最後嘅嚇，就係最好嘅嚇，雙三立啊。然之後咧，佢喺賓客之中咧揀咗幾十個才識出眾嘅學者，按照自己嘅觀點咧，將自己嘅所見所聞暢所欲言，就寫咗啲書出嚟。然之後由佢親自修改，編成咗八覽、六論、12紀，一共26卷，20萬字，就題名為《呂氏春秋》。20萬字就係好犀利㗎啦，喺當時係一本巨著嚟㗎啦嚇。咁呢本書咧，就即使係到而家咧，都係流傳咗落嚟嘅嚇。呢本書點解咁多字咧？就係因為咧，佢糅合咗儒家、道家，而且仲有當時嘅名家、法家、墨家、農家、陰陽家各種學説寫成。呂不韋覺得非常滿意集天下之大成。然之後咧，佢又命令將《呂氏春秋》就抄一片，貼喺京城嘅咸陽門外，公開宣佈邊個可以加一字，可以減一字，就賜予千金做獎賞。不過呢一個咧，我有啲懷疑。如果20萬字嘅話咧，因為當時係未有紙嘅，紙喺東漢嘅時候先發明嘅。當時咧係寫喺啲竹簡度嘅。咁如果20萬字寫喺啲竹嗰度咧，咁要真係成個城牆貼滿晒先得㗎啦。咁《呂氏春秋》咧貼咗成個月之後，好多人都嚟睇過，成千上萬嚟睇過，但係始終冇一個人話佢呢本書有咩缺點喎。咁當然亦都係因為唔敢講啦，佢係丞相嚟㗎嘛，係嘛？咁呂不韋咧就覺得自己呢本嘢咧確實咧寫得好好，就命令啲人就將《呂氏春秋》抄咗幾百本，傳俾其他國家。從此咧佢嘅名聲咧亦都遠揚天下。咁一字千金個成語咧講到呢度咧就完嘅啦。咁呢一頁咧就係講後記嚟嘅。好可惜咧就係咧，秦莊襄王，即是呂不韋協助佢翻去做太子嗰個人咧，就好快脆咧就死咗啦。死咗之後，秦始皇咧就繼承咗君位。咁以往嘅君王咧都係咁樣嘅，邊一個嘅大臣位高權重咧就會對佢產生疑心啦。所以最後咧就免咗佢丞相嘅職務，仲逼佢服毒自殺咁有句成語叫飲鴆止渴啦。飲鴆止渴嘅意思，飲鴆止渴，鴆咧就係相傳係一種雀仔。咁呢種雀仔嘅毛咧就好毒嘅，咁一浸咗水咧就即刻毒死啦。咁飲鴆就逼佢飲鴆嚟自殺。咁後世另外一個成語叫做飲鴆止渴，就即係話一個人咧好飢渴嘅時候咧，居然飲嗰啲用鴆呢隻雀仔嘅羽毛浸過嘅水，即係飲毒藥嚟止渴，形容一個人咧即係已經係走投無路即係慌失失咁樣。